大家一齊開箱咧 Kidsread 最新嘅瞓覺書仔 Good Night Baby Dinosaurs。咁咧呢本書咧好得意嘅喎，原來咧佢係可以咧拉開嚟，而且可以入邊着燈㗎。我想俾大家睇下先。係啦，咁咧我發現呢一本書咧就係一個陪小朋友瞓覺前咧睡前儀式嘅一個好好嘅書，有音樂啦，亦都有可愛嘅娃娃音，咁同小朋友一齊咧有4部嘅瞓覺睡前儀式。咁咧今日同大家一齊開箱睇下呢本書啦。咁呢本書又會有音樂啦，亦會咧有唔同嘅恐龍小知識，咁咧就好啱一啲恐龍迷啦。咁咧 Kidsread 咧之前嘅恐龍書咧會有超好玩嘅互動知識書啦，咁呢本咧就係中文嘅。咁另外一本英文嘅咧就係已經絕咗版嘅啦，就係絕咗版嘅National Geographic 書係啦 ，National Geographic 書。咁呢一本咧就係可以翻開噶啦，呢本中文噶啦，然之後入邊咧係會彈出嚟噶啦。然後咧呢度係有恐龍化石噶，收埋咗入邊，可以砌翻落去噶。你見到有呢啲呢啲櫃，係啦，可以插翻落去嘅。OK， 咁所以咧，如果喺屋企咧有中意恐龍嘅小朋友啦，或者係幼兒嘅話咧，一定會覺得恐龍咧好有型噶啦。咁因為我屋企有3個小朋友啦，咁啊無論係哥哥啦，定係妹妹啦，小腳先生啦，baby 妹佢哋咧，都會覺得恐龍係好有趣、好有型。所以咧，恐龍嘅書咧一直都係好受歡迎嘅主題嚟嘅。事不宜遲，同大家一齊開箱咯喎。咁大家一齊睇下。咁咧今次咧，首發限量咧就會有恐龍嘅攬枕啦，你見佢係好大隻，好 fluffy， 好大隻嘅。咁咧就會隨機其中一項，一隻咧就係三角龍啦，係咪啊？另外一隻咧就係暴龍啦，咁樣。好，咁啊點嘅封面咧就會係書本開始進入我點讀日時 Reading Key。咁咧呢度咧就會有個開關掣，同埋會充電。咁咧就條充電線咧就唔包喺本書入邊嘅，好靚噶。上次我有拍咗條片咧，咁就喺屋企夜晚打開，咁就好鬼靚嘅，好似有個倒影咁樣。好，咁啊封面咧所有嘅地方都可以點得。咁咧係會跟住係呢度咧有四部曲啦，就係大家可以一夜晚瞓覺嘅時候咧，一路同小朋友一路睇，一路讀，一路咧跟住做，最後咧就係攪珠嘅時間啦。咁睇住啦喎，我哋點本書嘅空白位置咧，嗱頭先你點前邊啦，就結業聲啦，就會咧由頭播到尾。好得意嘅娃娃音。我哋就跟住呢度做咯喎 ，kiss my face, my head, my dress， 係啦，我哋就係咁樣開始啦，就抱 BB 落床，咁跟住就會揭咯噃。係梁龍定腕龍咧？佢係好長嘅條頸。咁你就可以咧擺小朋友落去，然後咧叫佢攣埋，跟住一齊哼一首瞓覺歌。通常我就會哼佢哋喺我肚入邊，我成日哼嗰首歌。呢個就係劍龍啦。好，咁啊，聽到呢度先，咁咧佢就喺度揭落去咁樣啦，咁就唔同嘅恐龍喎，咁我就想同大家睇一睇咧，本書其實有好多 features 㗎，即係譬如咧，我哋點星星，注意，咁小朋友咧最中意，特別係細 BB 咧就最中意咁樣啦，跟住咯喎，I'm a Parasaurolophus，又係草食性嚟㗎，媽媽咧，係啦，咁你會見到咧有好多唔同。如果淨係點字嘅話咧，就會好清楚咁讀翻個字出嚟。你睇啦，咁頭先嗰個咧，嗰個娃娃音嘅演繹有啲唔同咯喎。
跟住呢度。 Good night, Diplodocus. Although I am 有唔同嘅音，每一版都係唔同嘅音樂。 Diplodocus. I'm a Diplodocus. When I grow up, I'll be as long as a tennis court. 跟住呢個時候咧，我就會問細細妹係咪 tall as you can， 你就會同我講 tall 咁樣噶啦。劍龍，呢個係爸爸喎，咁所以呢個係爸爸叫你 Dream。 I'm a Stegosaurus. You all know me by the pointy plates on my back. 劍龍，跟住咯 Good 喎， night, 翼龍，其實佢就係 bird 嚟㗎，有唔同嘅 Good 音樂。 night, Pterosaur. My mommy watches upside down while we 好中意佢哋嗰個真人錄 all 音，個小朋友個錄音。 Before long, we'll be strong enough to take off through the skies. I am a pterosaur. We're the largest flying creatures. I am a pterosaur. You might also know me as pterodactyl. I am a pterosaur. 唔使咧低估小朋友，唔好低估佢哋。呢啲全部嘅恐龍名，佢識過我哋，你放心。話速龍喎，好快喎。I am a velociraptor. I have Velociraptor。 sharp claws that keep me safe. I am a velociraptor. My hollow bones allow me to 咁 move 你見到咧， very 唔止呢度嘅字，其實佢入邊又有好多唔同嘅恐龍小知識。 Good night, velociraptor. We're little, but we're super fast. Super fast。 I am a triceratops. Triceratops， My name 三角龍。 Three-horned face. 有好多音樂。 Good night, Triceratops. 呢個係爸爸，呢本書好好㗎，唔係淨係得媽媽，爸爸都會好中意。 That is looped around 所以爸爸就唔可以話唔知點樣夜晚嘅時候同小朋友講故事。 as he walks, and soon I'm full of 咁呢個時候咧，就記住包住 B B 啦，抱住 B B 啦。最後呢度咯喎，搞搞豬咯喎。 Good night, Tyrannosaurus. One day I'll be big and strong. 呢啲好得人，呢度睇住咯喎。 ready, set, glow. 呢啲係螢火蟲啊 ，fireflies 係 ready set glow 係 glow 唔係 go 啊。咁所以咧，佢哋咧發現到呢啲咁嘅小細節嘅時候咧，佢哋就喺度笑啦。因為我同佢哋玩嘅時候咧，瞓緊覺啦，我唔想開鏡頭啦，咁所以咧咁就冇錄到俾大家睇。咁呢個好 intimate 親子嘅一個時刻。最後咯喎，大家齊集喺度 bedtime， Bedtime. 好開心喎。 When friends come for a sleepover, we all have Yeah. so much fun. But 好 now 大 it's 本， time 咁大個 to 本書個頭攬枕， Good night. 好厚。Good night everyone。大家中意邊個顏色多啲？咁咧可以就呢度開始咧，就播一路播住，一路播住，一路播住，一路播住。因為你諗下，我哋前面咧已經有我要熄燈咯喎 ，night out 咯喎，淨係開我哋嘅夜燈咯喎，跟住就有好長嘅歌曲，陪住小朋友搞搞豬。咁呢一個嘅小機關呢一度咧，都會有係啦，請我就想同大家聽下，一路播幾耐，播好耐。呢個小機關呢度咧着咗燈，喺間房入邊睇咧，啲小朋友每次都哇咁樣。咁我覺得佢嘅製作咧都算好紮實嘅，唔算話咧揭兩揭就會壞嘅。大家摸到咧係少少令面嘅字啦。嗱，你諗下佢之後就會播好長、好長、好長、好長，等你咧冚住咩按住小朋友瞓覺嘅。我睇我哋講咗成幾分鐘，佢都仍然着住㗎。仍然着住，咁就好似一個咧，呢支筆咧就好似一個音樂播放器咁樣啦。好，咁最後咧再點俾大家睇下呢一個地方咧，內外都會有點讀效果嘅噃。
pterosaur 劍龍 Stegosaurus,，Stegosaurus。 Tyrannosaurus, 有啲地方佢哋會講嘢嘅喎。你睇下，我哋又係點空白嘅地方，又會有歌曲，咁所以就唔止一首。呢度又有好長嘅歌曲啦，係個瞓覺嘅音樂書。我覺得佢哋好用心啊！你睇下，我特登播長啲俾大家聽嘅。好，嗱，呢就係頭先本書嘅後面嗰首歌啦。睇下大家中意邊一個音樂？咁所以本書其實有好多嘅歌曲喺入邊嘅喎。Velociraptor, Diplodocus, 有一個你見唔見到啊？點個身同點個頭唔同聲㗎。 Velociraptor, 跟住有時點多一次咧， let's go, 佢點兩次就有唔同聲啦。 Velociraptor, 其實佢哋好用心嘅製作。 Parasaurolophus, 再點多一次咯 Don't worry, I'll wait. 喎。Don't worry。 Velociraptor, Come on, Pterosaur, I'm right behind you. Right behind you。嗱，又係第二首歌啦。其實你見到入邊都有噶嘛？見唔見到啊？又係有第二首歌嚟㗎呢個。係第二節啦，嗰首歌嘅第二節啦。Velociraptor, Come on. 入邊都有㗎，點都點到㗎。好，咁啊，希望呢一個小小嘅示範影片啦，俾大家睇到，其實佢係都好 steady，好容易用。亦都係一本好好嘅小朋友嘅搞搞豬音樂書。好，咁啊，今次連埋呢兩個嘅攬枕咧，我就覺得好得意啦。希望咧大家都會鍾意今次嘅分享。希望咧 Kids Read 都繼續做多啲唔同嘅書俾我哋。Thank you。